好，翻返嚟第4集嘅談奇異術，冇嘢讀錯啦。喂，咁第4集啦，依家第4集啦，咁啊頭3集其實反應非常之唔錯。咁點解嚟？師傅，因為前幾日咧，我過去咗澳門啊，咁開始去，我第3次咁大個仔，第3次過去澳門嘅，即係我懂性到依家，係啊，第3次。你叻仔啦！如果你繼續唔好計我做嘢啊，做嘢我就去咗好多次，真係去玩咧。我年紀大你咁多咧，阿聰哥，我去過2次咗。去2次，但我3次都唔係去做，都唔係玩嘅，係做嘢。咁啊，做嘢嗰啲唔講啦。咁啊，好得意嘅，有件趣事發生要同大家分享下。講咁啊，前2晚咁啊，夜晚我諗都去到成11、12點噶。咁我哋坐喺澳門咪有個觀音像咁樣嘅。係啊。觀音像對出咧，咁啊有間唔知寶乜嘢寶島定唔知乜嘢嘅我唔記得咗啊！奶茶鋪咁，我哋一群10幾個人咁啊，坐喺奶茶鋪嗰度飲奶茶、吹水咁樣，跟住飲下奶茶咁啊。另外又仲有幾個人又話過埋裝埋一齊，咁啊 OK 啦，咁啊一齊過嚟，大家都識嘅，都坐低吹下水啦。咁我坐埋喺2角，因為我比較我唔想咁係啊，我唔想咁揚，又驚俾人點水，你知我仇口多噶啦。黐線，出面幾多仇口咁啊？坐埋喺2角咁啊，耷低個頭，跟住嗰條友咧，嗰個柒咕碌。一齊坐低，喂，你哋想唔想轉運啊？跟住我已經轉運，我已經再耷低呢個頭噶啦，已經，因為我唔係㗎，我再耷低呢個頭噶啦。喂，你唔想轉運啊？嗱，我介紹你養碌角嗰啲咁嘅嘢，跟住我聽到呢啲，我已經覺得，咦，好似關關地我事喎。再耷低呢個頭，跟住佢見唔到我啊！一開我見唔到我，一嚟就 B 巴嗰個柒咕碌 B 巴係咁，即係我唔會爆佢名。即係佢講咗啦，講咗個花名啦。唔係，個花名我俾佢嘅啫。嗱，DC 我唔會開你個名。我知佢有聽，跟住佢又講點樣嗱，我介紹你，因為再唔係咧就攬牌。佢話我有個朋友咧，嗰時有個個案咧，點樣查啲咩姻緣膏嗰啲，我心諗即係聽眾啦應該。跟住好啦，跟住最後佢講咗大輪之後咧，我見佢好興起啊，講到因為在場10個8個人全部都個焦點俾佢吸引住。嗱，你哋因為好多搭馬仔嗰啲，撈得呢啲都算撈偏啊。係啊，撈偏，喂，攬翻1個半個呢啲旁身 OK 喎。再你唔想養碌角咧，不如就攬翻個牌啦。我老友咧又點？跟住我望一望佢老友。跟住我話咦啲師我又開咗個名。哎呀，唔緊要，你識得洪師傅嘅咩？佢話我就嚟識噶啦。我話點解？佢話你話介紹我嘅話，你介紹。唔係我哋可能識在心中。救命啊！嗱，我奉勸各位網友，即係唔好攞我哋啲名出去招搖撞騙。唔係你要識朋友，嘻嘻哈哈講1兩，即係講下啲趣事，等大家個氣氛緩和下冇問題。咁如果想攞下招搖撞騙，唔該你揾翻我哋。係啊，不過都開心嘅，因為我知道佢哋聽完個節目之後好聽咧，周圍散啊，好犀利。因為有啲朋友咧同我講邊個介紹你個節目俾我聽過，因為佢大家都識，即係都識我嘅。佢話喂，介紹邊個介紹過你哋個節目俾我聽，好得，即係我聽到已經不下10幾個朋友咁同我講啊。咁有啲同我講翻內容，跟住我話哎呀，個節目我有份做，你唔好同我講翻內容。即係你同我講翻內容冇意思，即係等我個節目我有份做，你同我講翻個內容做乜嘢啫？咪係咯。但係開心嘅，我好開心嘅，係啊，開心嘅。咁啊，好多朋友有意見啊，各方面嘅嘢啦。
咁咧，喂，我哋討論區嗰度有一個網友就話，喂，叫我哋唔好講咁多啲咁 sad 嘅嘢啊，佢驚提翻之後阿師傅你會傷心嘅。我多謝你，因為我盡量已經唔講啊，我頭冇講，我鼻冇講，其實啲手腳我冇講，基本上咧，我好多謝每一個台嘅網友，好多都係 follow 嗰啲中醫師啊、鐵打醫師啊。頭先我有咩有同聰哥講咧，因為好多嘢我唔想再講啦，因為我真係唔想再諗翻起太多啲事。我同阿聰哥講笑咁講，醫師幫唔到我噶啦，就嚟售後服務噶啦，因為你基本上真嘅，你諗下我頭會有淤血噶，真嘅。但係唔係受過啲乜嘢意外嘅淤血？都係我5、6歲嗰陣時嘅，俾人打嗰啲啦，俾屋企咯，將我即係因為你知有陣時細路仔洗頭唔肯企喺度入眼，即係捽眼啦，咁可能啲水揈到我爸爸，佢將我個頭揸住。撞落個抽水馬桶度，成個抽水馬桶爆啊！咁係啊，有暈，即係暈咗。跟住後尾到我大個，因為我成日有個頭會好痛，同埋咧我叫做揾咗些少錢，我又睇醫生，只不過係有輕微嘅淤血啊，同埋咧我個血管喺個腦嘅膨脹啊，唔正常㗎，即係過分嘅刺激咧。係好容易，即係嗰個血管係咁大啦，你夾硬逼咧，你咪痛咯。容易爆喎。係啊，個鼻啊會成日流鼻血講啦，未講啲手啊唔使噶啦，好多謝你哋噶。其實我真係見到我自己好開心，唔使介紹中醫師，第二日介紹禮儀師俾我噶，差唔多噶啦。其實做網台好開心，就係開心在同啲網友個距離拉得好近嘅，係啦。或者有時佢見到我哋，即係譬如話網聚又好，乜都見到我哋，突然之間好親切啊，好熟悉就會係啊，因為。其實喺節目度3集、4集、5集咁樣出街嘅話，同啲網友係基本上係有一種交流溝通喺度嘅，係啦，其實 OK 嘅，都開心。其實總之大家做得開心，我唔想做到咧阿師傅又有壓力，跟住又會每一次哎呀唔好想嚟啊，即係唔想有咁嘅感覺，就已經 OK 㗎啦。係啊，同埋係好多網友話呼籲我出嚟叫我幫佢解決一啲問題。即係我頭先同阿聰哥講咗，咁阿聰哥會安排咯。係啦，喂，咁因為啱啱頭先先同我講話，可以咁樣啦。咁你俾一個禮拜時間我，等我去沉澱下，睇下可以點樣做得再好啲。因為又唔想嘥啲資源，因為唔想啲資源重複啊。係啊。第一、第二，我哋都要諗下啲網友，你知啦，成班網友古靈精怪，有啲第一個案古靈精怪，第二個人又古靈精怪，好多網友佢會諗下好多古靈精怪嘢，搞到我哋唔知模棱兩可，唔知點解要好古靈精怪咁答佢。唔係啊，我係話成個流程我要諗得好仔細啊！如果唔係啲網友咧，佢破我哋法噶嘛會。我唔緊要，佢成日諗住破你噶嘛。不過有樣嘢我會喺度好強調咁講咯。如果網聚咧，我淨係會做 radio 啦，因為我個性格就係話，其實每一次每一個台，其實每一個台都有我朋友嘅。但我全部唔去任何網聚嘅。知道。係啊，真係嘅，因為我個人係點講咧，唔係好識同人去相處啊。因為我講嚟講去嗰句都係，我係由細至大同鬼相處噶嘛。唔係真㗎。通常咧係點咧？因為啲勁人啊，或者有啲古靈精怪人咧，佢緊係有啲特別嘢嘅。所以有個台成日叫我講鬼故啊。頭先我同聰哥講。叫我講啲恐怖鬼故，真係唔好意思啊！我講唔到鬼故嘅，因為我由細至大，你哋最驚嘅嘢，我係我個好朋友啊！我真係講唔到鬼故。你叫我講啲恐怖嘅人故你聽咧，多的是講300-400集。點解我成日會話人比鬼恐怖咧？因為我覺得鬼唔恐怖啊嘛。因為我最好嘅朋友真係嗰啲鬼嚟㗎嘛。阿皮啊，係阿皮仔啊嘛。即係你話齋，你一路聽落去咧，你點解我會當佢係好朋友咧？你聽根本你越聽我唔係去去導你哋養鬼，我都係唔贊成人立亂去養鬼嘅。但係佢喺我心目中係好過一個親人啊。係啊，所以我唔會。你叫我講鬼故，你不如拎把刀嚟割我條頸啦！我真係講唔到恐怖嘅鬼故。因為我係講恐怖嗰啲，你覺得唔係咁？即係我正常生活。同埋好多嗰啲所謂嘅而家流傳嘅恐怖鬼故咧，我覺得係假嘅咯。即係你好似加士居道嗰隻紅衣女鬼咧，我睇過條片啊。我唔信係真咯，即係你話喂嗱，你話同我拗任何嘢都得，可能你同我拗食物、拗讀書，我一定唔夠你多。但係你同我拗鬼咧，紅衣女鬼我多過，我諗我多過你見親人咯。
唔係好錯夫啊！成班人，即係你同個師傅拗鬼，同埋另外一樣嘢好笑嘅，有啲台話師傅啊，喂，你好多聽眾中意聽你嘅節目，我多謝啦。但佢哋有人要求你講鬼故，其實我心諗應該冇乜可能咯。我點會有鬼故你聽？仲要恐怖嘅鬼故啊，冇可能啊！其實聽鬼故出面，即係我哋好多朋友都講緊嘅，係啦，潘聰嗰扎，咁係啦，因為佢有聽眾有聲咁樣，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唔係因為即係你等於你叫我講羽毛球啫嘛，你乒乓波我係乒乓波噶嘛，天下無敵啦。係啦，你叫我講羽毛球咁，我覺得又即係又唔係講唔到，但係即係你用錯我嘅能力咯，變咗。即係我會有一樣嘢認同，就係話好似有啲人話求助個案咧，喂，其實你話養鬼出事就應該揾翻養鬼啲師傅，即係例如你心臟科，你應該揾翻心臟科噶嘛，冇理由你心臟有事走去揾個婦科同佢揾個醫治漏噶嘛，啱唔啱啊？阿聰哥笑死，唔係咁樣舉例先明噶嘛，啱唔啱啊？喂，點會九唔搭八嘅？咁我覺得文雅啲，你又話，即係你明唔明啊？咁你話醫治漏同埋婦科嗰個係咪醫生？係啊，佢係醫生，都係醫生，但係佢醫唔醫到你心臟咧？但係除非你真係當我心臟係嗰兩樣嘢咁醫，我冇嘢講啊。但係正話你應該係揾翻嗰行嘅人。嗱，OK 嘅，因為其實好多網友都有啲古靈精怪嘅問題，或者有啲古靈精怪嘅要求。因為我哋其實報翻少少個數啦，咁其實我哋頭3集啦，最高嗰集係第一集嚟嘅。咁而家睇住個數咧就去到8-9千啦。咁其實都多謝支持，其實都 OK 嘅。你話可以唔可以更好啲咧？當然可以啦。咁我睇我哋嚟緊啲集數，同埋第一嗰啲網友覺得真係值得推介嘅咧。係啦，你俾多啲 like。其實我唔係計啲 like，即係好似一個人做嘢做得好，你都拍手啊！你越拍手，我哋越講得精彩。係啦，咁如果啲網友覺得我哋即係我哋覺得呢個大家覺得一個節目值得推介嘅，又真係推介俾朋友聽下。因為其實坊間你話專門去講佛牌碌角嗰啲，即係做一轉運呢啲，其實節目真係好少好少。同埋你又要揾一個講得嘅，即係呢個行業具代表性講得嘅師傅，同打滾咗咁多年咧，啱啱啊？經驗各方面，咁啊真係少嘅，所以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啦，嗱聲啦，喂，咁上一集我哋講緊就話。上面我哋請神降神落嚟啦，即係以前嗰啲師公嗰啲啦，我哋長老長老就話你係有資格做掌門，其實你就會話聽到掌門天下無敵啦，唔係喎，係候選人咧。頭先聰哥叻啦，我同佢講係佢一講話，即係候選人，其實就唔係我一個嘅。係揀一紮嘅，即係幾個有天分嘅，或者有機，差唔多成30-40人㗎。哇，咁多㗎！因為你而家你會覺得，哇好多，到你後邊聽，我會講佢慢慢篩選少培訓嘅。其實有啲人培訓，喂，大佬嗱，好簡單啫嘛。而家你話你教派有個人撞鬼撞咩鬼咧？有啲人唔係話唔肯練啊，佢天生好驚啊。你而家講緊天下無敵咧，鬼啫嘛，驚咩？但係佢突然間殺出嚟嗰下。你怕噶，同埋嗰時大家記住，你嗰時係11-12歲。係，我哋有啲師兄大啲咧，佢真係都係嗰句咯，講緊天下無敵，真係埋身實，真係埋山砌嗰時，得你一個嘅啫。你唔係諗住 call 人，冇人理你噶咯。你明唔明啊？救唔切啦都。搭得飛機嚟都同你打包啦。哇，係咪啱我寫一樣嘢？因為上一集咧，因為有啲網友直情 mark 低我哋講嗰啲嘢噶，佢哋好好做碌屎嘅，好搞笑噶。但係佢唔係行家嚟嘅，因為我知道佢冇可能係行家，即係佢作第我有啲問題想，佢驚唔記得啊，佢真係好用心聽，跟住問翻我，話你問我最多我答唔到你，我最多就幫你轉達俾阿師傅睇下，師傅喺節目度答唔答你，有冇緣分嘅啫。OK，咁其實我覺得佢呢個好多問題，其中一個問題幾得意嘅，佢話聽我哋上一集講話佢教。即係話可以教你嘅獨門嘅一樣嘢俾你，嗰個就係養鬼。其實唔算獨門嘅，養鬼好多人都識。係，即係其實咧，每一個人咧，絕技啊，叫特別精咧，特別精。即係你好似讀醫科好多醫生，點解有啲讀心臟特別叻咧？有啲讀眼特別叻咧？有啲會讀嗰個腦特別叻，或者耳鼻喉專科啊。佢對嗰項特別有興趣。其實每一個巫師佢實會基本識養鬼。降頭轉運呢啲一定識嘅啦，但係有啲師傅就話：喂，我專長特別叻養鬼嘅。有啲話我專長特別叻降頭，降頭都有好多噶嘛。有啲可能特別叻情降，即係例如即係成日講嗰啲咧，我老婆走咗佬啊，我要叫翻佢翻嚟啊，或者老公走咗佬嗰啲，即係呢啲舉例啫。其實裏邊仲有
好多分細節嘅，即係好細分好多。有啲就係話，喂，我專係收一啲降頭去做嘢嘅，即係例如我要講得難聽啲可能會有少少恐怖，我要懟冧對方個運。即係有啲個運啫，即係有啲老細話，喂，我請你翻嚟，你要幫我個運 keep 住。總之我有咩仇家，我就懟冧佢個運。有啲令到佢個運低啲，我運高啲，即係我騎住佢。係啦，或者同行會好啲。即係有呢啲嘅人㗎，因為有啲即係你要其實學法嘅人，佢學個法術啫，但係佢思維係自己㗎嘛。係有啲會覺得，喂，我唔覺得傷天害理啊，但係喺我覺得我就覺得冇乜必要懟冧人哋個運咯。我成日講㗎啦，你兩派人爭，我升你個運咪得咯。例如你兩派人喺度鬥法，我要爭個500萬嘅生意額啦。我同你，如果你個運，你個本命係受得起嘅，我同你升到你個運係去到可以賺1000萬嘅，到你去到1000萬 level，你覺得500萬係你自己爭飽佢。第一，你冇做損人利己嘅嘢。第二，你唔需要折墮啊嘛，你唔使話成日坊間話我要還乜唔使還。其實個心理啊，即係我好似做咗啲虧心事，做咗啲差事咁啊，其實好似。但係而家坊間咧，太多人都唔會覺得有問題啦。但係我比較善良啲，因為你善良，跟住即係喺我眼中咧，我會幫我個客諗埋咯。即係今代你唔報啫，可能你下代報咧，咁我不如幫你諗晒佢咯。OK， 係啦 ，OK， 明白。咁嗰個朋友仔就問啦，不過我嚟緊，我哋都會枕住都要講。喂，你個獨門，即係就話養鬼個技術係其實係咩嚟㗎？咁，不過我諗我哋嚟緊會一路講，係啦，一路講落去啦。咁樣，即係個咁嘅問題，我突然間醒起啫。好啦，喂，咁請神啦，咁之後咁點咧？其實咧就甄選咗好多個嘅，嗰陣時但係我實數唔係好記得啦，你40個內啦。其實正路我冇資格㗎。因為我唔係佢哋嘅人，即係咩叫唔係佢哋嘅人咧？我唔係屬於佢哋個族裔啊，唔係本地人。嚴格嚟講，我係外來人啊嘛。係咯。即係其實你話會唔會一帆風順咧？唔會咯。咁你有啲師兄大過你嗰啲咧，佢未必中意你噶嘛。眼紅咧，有時即係人性一定有呢啲嘅。佢唔中意咧，有陣師傅唔喺度，佢師傅唔會理得咁多，太多人啦，打你啊，恰下你啊。我俾人講我落山啦，所以我斷過手噶。OK， 即係所以你話齋，你介紹，你聽，你依得我邊節啦。咁你翻嚟你唔督得佢嘅，你督佢你自己受嘅啫。咁你話係我哋嗰幾個特別 friend 嗰幾個師兄弟咯，即係成世派，佢都唔係香港人嚟㗎。即係嚴格嚟講，佢唔係中國人咯，但係佢哋即係大家一齊嗰 group 人個堆係啦，佢哋可能大家嗰陣時細啊。因為嗰一陣，即係可能有啱。咁嗰陣咪特別 friend 嘅，同埋我哋都係衰埋一啖㗎啦。咁唔係全部無父無母嘅，有啲係個父母養唔起啊，送嚟俾師傅。即係大家經歷各方面都會有。即係總之一句講晒咯，唔方好嘢咯，好嘢喺屋企俾阿媽打啦。OK， 好啦，咁講神。其實咧講咗神之後咧，咁長老就話我可以學咁叫其實咧唔係全部跟我個師傅嘅，有啲跟長老學嘅。其實每一個師傅又好，師公又好，長老都好，佢係已經認可嘅師傅嚟㗎。你明唔明啊？咁認可呢度唔公開啦，費事太多個版本吸咗出去啦。你明唔明啊？明白。應該你可能有位朋友會話，其實我師傅都係咁喎，其實我又係咁喎，咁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太多啦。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咁好啦。到降完神咁，其實我點樣開始養咧？其實好笑嘅。你咪養緊嘅咧咩？咪養緊嘅，但係我唔同啊嘛。唔識你唔知。其實正路係由最 BB 班開始噶嘛。一跳就跳咗上。經文啊，同佢通靈啊。其實嗱，我其實應該喺13年前，我有一版嘅訪問講過嘅。好多人講咧話，你係咪見到先啊？唔係啊。所有真正嘅過程咧，第一樣嘢係聞到。嗱，你覺得好奇嘅？其實後尾我呢段嘢係俾人哋喺電視講咗㗎。其實你可以 at 到個 Facebook 嘅，你可以入去我嗰個 Facebook 裏邊睇嘅，我有講嘅，係喺東嘟日報一版嘅訪問。咁咧就係聞到先嘅。點解係啦？聞到先，跟住第二關就聽到。其實俾多少少知識啦。其實有陣時啲人話：哇，啲鬼好臭，係㗎。其實逢親你聞到隻鬼臭咧，其實隻鬼已經係警告緊你，我喺度，同埋我係唔歡迎你，即係叫你走，係俾咗你先嘅。即係我成日講樣嘢，佢唔可以一嘢就掉低你嘅。如果佢一嘢掉低你咧，佢就永不超生天收佢嘅。你真係鬼大晒啊！啱唔啱啊？係咪先？同埋你師傅亦都唔可以立亂去收隻鬼噶。你師傅大晒，我中意收邊隻收邊隻做戲啊！啱唔啱啊？
哇，咁仲成世界嘅？咁啊冇可能，呢啲係誇張咗啊！咁第二樣嘢係聽到嘅。聽到，即係聞到先，但係聞到嗰陣味。其實如果你真係聞到一啲好微香嘅，隻鬼對你冇惡意咧，你係聞唔到有味嘅。啊，其實每一個空間都有鬼嘅，唔會特別嘅。我話俾你聽，寺廟最多。寺廟因為收香啊嘛，收香。同埋真正菩薩係唔食香噶嘛，啲功德俾啲遊魂野鬼噶嘛。哦，真正菩薩眾生啊嘛，咩叫眾生皆平等？即係我哋去裝香俾啲菩薩嗰啲，其實啲菩薩唔會食香㗎，即係佢收咗你個心意，將啲香係俾。其實香有兩種意思。要講下。第一，香嘅煙係代表佛法無處不在。但係有幾種講法嘅，呢個其中一種講法。第二樣嘢就講嗰啲香咧係分淨化個環境，個神或者個佛就到嘅。第三樣嘢，裝香只係個心意嘅啫。其實個香係俾眾生食。咩叫眾生咧？講直啲，遊魂野鬼。其實我哋都算眾生㗎，人都係眾生嘛，眾樣嘅生物啊嘛。咁我哋冇理由埋去食支香㗎。但係我哋食其他嘢啊嘛，係啊，我哋食嗰啲蘋果啊，嗰啲貢品咯。所以你變咗一樣嘢咧，就係裝香係俾啲鬼嘅。其實如果真係有陰眼嘅朋友，點解我講陰眼咧？其實講過好多次噶，陰眼見鬼，陽眼見神。嗯哼，呢啲就係天生嘅，後天練嗰啲叫法眼。OK，你明唔明？陰陽眼，你聽一樣嘢咧，而家市面上個節目都講嘅，我陰陽眼，但係你聽親佢都講鬼，從來冇聽過神嘅。我冇聽過咩陽眼啊？係啦。但係其實喺外國係分得好清楚嘅。有分陰眼同埋陽眼嘅。係啊，外國係見鬼叫陰眼。係啦，佢淨係有套戲嘅。即係陰眼嗱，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你天生如果有陰眼嘅，你就容易見到即係或者鬼啦，係啦，我哋叫鬼啦。鬼。OK，如果你天生有陽眼嘅咧，見到神。見神嘅。你好少見啊！其實陰陽眼就兩樣都見到嘅。OK。但係好得意嘅，你好少見。而家個節目都係陰陽眼，但你好少聽到嗰個被訪者係話，其實我見到個神嘅。你明唔明啊？但係個比例其實係應該係差唔多嘅喎。其實比例差唔多嘅。不過就啲人就會強化咗陰眼嗰邊去講。同埋真正所謂有陰眼又好陽眼嘅人咧，佢唔會講你聽嘅。一嚇親你嘅，因為佢見慣啊嘛。即係例如你日日見啲靚女，你會唔會刻意話俾你聽？喂，其實邊度有好多靚女，心諗你日日都咁見啊，冇咁出奇。啱。你做咩咁好笑嘅？因為我澳門嗰班男仔仔帶我去桑拿，跟住其實我仲有同行，仲有其他啲朋友啊嘛，佢哋好驚奇啊！哇！跟住我唔出聲，跟住最後咁啊，去到坐到4-5點，大家坐喺桑拿傾偈，跟住喺度吹水，跟住我話其實我以前喺東莞開桑拿，所以呢啲環境啫，係嘛？焦糖白虎點抽㗎？係啊，一樣我啱諗。你明你咪知我個舉例咯，即係你越話標榜話，其實我見到咩？喂，你睇住喂，你坐啦。呢啲一定假嘅，因為佢想俾你覺得佢出眾啫嘛，係嘛？真正嘅，如果同埋師傅都係㗎，你越做得 case 多嘅師傅，唔係好想講嘅，講咩咁出奇啫？日日都係咁做㗎啦，即係你話齋，當年做嗰陣時，你話唔係唔同情理啊，即係話我老公走佬幾百個啦，聽到厭啦，啱唔啱啊？啱唔啱？即係我就問佢點解佢會走啫？不如你諗下。唔好走咗你先去悔疚，未走之前你對佢好，佢你拎啲槍指住佢都唔走啦。啱唔啱啊？呢一個同一個道理啫嘛。好啦，翻嚟啦，跟住咁其實我咪講過嘅，佢哋係唔係好想我學嘅，因為始終我係異族人，佢亦都冇，因為同埋有少少你講得啱嘅，爆爆妒忌啊！哇，你都俾即係降神祖，我哋叫祖師爺降咗落嚟嗰個祖師人欽點點解會係你啊？震壇嗰隻嘢又俾你黏住咗。點解咧？咁同埋當日咧，因為其實師傅就好好嘅，即係見個個都好似唔係咁中意我咧。其實我都心諗，係咪我真係條命咁苦，去親邊度都咁黑人憎，咪先？即係有陣時到我咁老咧，我諗翻起都好好笑啊！咁好啦，咁師傅親自收嘅，咁啊仲親自收，係仲大鑊，親自收你，係仲死，即係你唔係抌俾其他嗰啲長老嗰啲啊？唔係，佢嘅絕技就係。養鬼啊嘛，係啊，咁啊仲大鑊，咁好啦，幫你唔到嘅，咁啊養啦。其實咧，點解我會覺得鬼係好朋友咧？其實你始終個文化嘅差異咧，唔準噶嘛。咁咪例如佢教我念1、2、3、4，咁咪照念咯。咁念，其實有時可能發音錯嘅。嗰陣時開始啦。其實我咧係又係開始慢慢聞到啦。其實我聞到嗰隻皮仔好香嘅。我哋聞到啲片好香嘅，即係其實都係善意嘅，一定善意啦。喂，頭先未講完啊，拆開咗。如果如果一啲靈界朋友唔中意我哋，
佢俾啲氣味我哋聞，其實我哋會聞到啲咩氣味咧？聞到一啲好似腐爛咗個肉嘅屍就難講啲，因為好多朋友未必去聞過死屍噶嘛。係咯，即係咩味噶嘛？係啦，一啲好爛嘅肉，其實你好簡單嘅啫。你想即係 feel 下個肉，你將一嚿肉咁，你唔好太多啦，驚即係唔衞生啦。擺一個地方，你揾啲嘢冚住佢。你3-4日到啦。咁你我知道索一索嗰陣味。大約係咁。哇！嗰陣味真係提神醒腦咯。嗰陣味反而唔係去到頂級喎。如果你聞到咁上下嘅味咧，你已經嗰度有啲靈界朋友已經俾咗聲落嚟啦。呢度唔歡迎你哋扯。但係你仲喺我好明顯嘅，好明顯嘅，好戇嗒嗒咁咧。咁你而家喺廁所聞到就味唔算數啦，唔好玩啦。唔係，即係好明，即係好明顯，你係即刻係 feel 到就咁歪咗。走啦，即係呢度唔啱你啦。即係有時其實最現實就係睇樓啊。係啦，其實我啲客睇樓，聞到好似其實你話有家私有成人住緊就未必唔奇啊，可能佢懶整啫。但係如果你話無啦啦你一間新屋係啦吉屋啦，你聞到呢啲味咧，除非你附近爆渠嘅啫，如果唔係咧，你心照啦，走啦。你幾中你自己個人個觀感幾中意都好，唔好去啦。唔好播啦。係啦，其實如果有啲咁嘅 warning 咧，警告咧，其實呢個靈界朋友係有良心嘅。你入咗去佢哋先嚟，你就大鑊啦。你明唔明啊？其實佢已經話俾你聽，我唔歡迎你。基於咩唔歡迎咧？好多個原因嘅。你明唔明啊？咁你話喂，我冇味聞到咁咪冇問題咯。即係佢又對住你又唔一時又唔撈咯。頭先你講緊第一個係味啦，係到第二個係聲音聽到，即係點啊？其實聽到咧就冇過嚟，唔好過嚟。咁我諗你一定走啦。佢叫唔好過嚟，你都仲買底你死啦。係咯，你除非真係想俾生意我哋做嘅啫。喂，但係靈界嘅聲音咩聲音咧？如果靈界嘅聲音咧，其實你會好開頭，好似一個收音機咁吞唔正嘅。當我哋聽到好清楚啦，佢係一種好高頻率嘅聲音嘅。我點講咧？曾經喺 Discovery Channel 咧嗰次就真嘅。你哋上網試下查唔查到瑪麗皇后號啊？瑪麗皇后號係啦。咁咧喺瑪麗皇后號咧嗰度係有好，相傳係有個小妹妹喺嗰度死咗嘅。喺 Discovery Channel set 咗好多嗰啲好先進嘅器，所以點解我話某程度上玄學同埋科學係賴得到嘅？咁當然有啲賴唔到啦。你話完全 reject 兩樣嘢冇關啦咧，呢個人有問題嘅。咁係 set 咗好多嗰啲儀器啊，佢去 check 嗰個音域啊。我知。係啦，咁 check 到個細路女咧，直頭將佢吞翻，開頭係聽唔到嘅，聽到啲好高頻嘅嘢。但係佢哋睇嗰個儀器裏邊睇到咧，嗰個音域啊，係比人嘅音域超出大約唔知80倍啊！但係佢哋將佢吞翻落人嗰個音域裏邊咧，出咗兩個字 Help me，Help me，一路咁講，但係唔會話 Help me，冇咁恐怖嘅，好正常一班細路女聲 Help me， 係啊。睇翻應該網上係有呢樣嘢 Discovery，但我哋聽唔到噶嘛，我哋又冇儀器聽。冇儀器就難啦。但係如果你叫做學過法嘅朋友咧，甚至你話天生有呢種能力嘅咧，你係會 feel 到，係啦，好高頻噶。就聽到。係啦，咁你修煉嚟做咩啊？修煉你咪將個高頻吞翻正，你去同佢。可以用人。可以，你呢個力自己練翻嚟嘅啫嘛。OK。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你係練嗰種。喺西藏嘅密宗裏邊，佢哋所謂練係引發體內嘅潛能啊，咁唔係識飛天遁地咁誇張，即係將你體內原身有嗰部機器吞翻正去頻道嚟聽啫嘛，同埋真正聽到鬼，即係個頻道吞正咗嗰啲咧，就唔會聽到嗰啲，你點冇可能？如果係話俾你係啦，點同我同你講嘅嘢冇分別㗎？咦，嗱，我仲有個問題，請講。如果啲靈界朋友啊、鬼啊嗰啲咧，佢發出呢啲訊號，講嘢又好，氣味又好，甚至之後更加其他嘅嘢，其實佢會唔會消耗佢嘅能力，或者佢會唔會即係要付出一啲好大嘅能力去能量去做呢啲嘢咧？好問題喎呢個，其實就睇隻鬼新鬼舊鬼啦。咁你會聽好笑新鬼舊鬼，咪即係老鬼咯。其實鬼，你其實有一套戲係好笑嘅。點解我成日講戲咧？因為啲人你睇到戲你就明啦。嗰套咩？我左眼見到鬼啊！佢裏邊係有講過呢樣嘢嘅。係咯。點解我冇法力嘅？女生鬼啊嘛，你都唔識。其實人去鬼呢個階段喺密宗裏面叫中陰身。係啊。因為你係未適應啊。未適應嗰下。所以好簡單啫嘛，即係例如你曾經 touch wood 啦，有意外，你嘅手係曾經癱過嘅，而家你醫翻好，你係要做物理治療，又拎呢樣拎嗰樣，慢慢去適應翻。佢段時間去。係啊，通常佢哋話49日啊嘛，其實就唔使咁耐嘅。咁其實你話咁幾耐咧？真係講一個因人而異，我都講咗
鬼未死之前係人嚟噶嘛。係啊。咁有啲人學嘢快啲，有啲人學嘢慢啲噶嘛。depends on 個人咯。其實好簡單，一定明㗎，即係唔會話講到咁鬼虛幻嘅。即係師傅，你之前同我講，你話哎呀阿伯伯你開始轉運，但係唔係一轉撲即刻又靈。如果一轉撲，你一定有問題。係啦，第一你會接受唔到，第二曇花一現嘅就個運。你話要慢慢養翻好個運嘅意思就係話，一模一樣啫嘛。係啊，話你副機器你副計停咗咁多年啦，係啊，慢慢撻翻起，等佢慢慢行順。啱晒100分。如果你話好似你架車咁，我突然間我10年唔開嘅，壞晒嘅，我而家開翻，我一嘢就踩到個200爆啦個計，唔係唔得㗎，開到，好快玩完啫嘛，冇話唔得。乜世上冇嘢叫唔得㗎，即係睇你想係爆炸力去啊。其實我哋永遠唔贊成爆炸力㗎，你明？咁等個零禮拜唔係好過分啫。或者你都受咗9碌啦，即係等於我啊，我都受咗9碌啦。咁你仲有個3-2個月，哎呀算啦。因為但係呢3-2個月我慢慢見到係真係有好轉嘅。係啊 feel 到有好轉。你都睇我樣，覺得係越好啦，氣息嗰方面。但係我之前咧，同埋唔係吹啊，你個際遇已經開始改變啦。係啊，同埋你係一個 step by 一個 step，你越嚟越開心噶嘛。係嘛？即係例如你一鑊過，我俾你谷到爆嘅，賺咗1億嘅，咁你嚟緊2-3千萬，2-3千萬啫。跌翻落嚟嘅。係啊，咁你咪唔開心咯。跌翻落嚟㗎，係啊。係嘛？其實我講一樣嘢，口袋入面有冇錢，或者做唔做到，即係個運點樣？其實我都覺得冇乜緊要，最緊要係有希望。係啊，我成個人生有希望，我知道個方向係咁樣。雖然我而家好兜貓，我而家好抄點樣等等嘅嘢，但係我見到有希望。最慘就係你見唔到希望。係啊，永遠見唔到太陽啊。係啊，嗰下先慘。係我呢9年裏面即係學到嘅其中一樣嘢咯。係啦，喂，咁嗱聲，我哋已經其實 over 咗好多，不過我哋兩個口水都係咁。嗱聲講翻，因為我講到我又唔記得。但係你講到咧就話師傅親自去教你係啦。咁其實佢嗰陣時師傅教我啲念經嗰啲咧，我唔係好明嘅意思嘅。當然即係念口簧先啦，但嗰時錯㗎。咁嗰陣時咧，開始最初師傅就教我一啲修煉，開始聞到隻皮仔咧，我就聞到佢好香啦，所以我成日就走埋佢嗰度聞下佢。索佢。係啦，咁你嘅心諗哇變態嘅。即係嗰個。因為我聞到佢陣味，咁我咪走埋去真身度去 confirm 係咪佢陣味咯。但係咪嗰陣味？係啊。OK。咁你普通人睇黐線，你中意點講啊？你中意點講點講啦。即係因為始終佢係我最好嘅朋友。咁好啦，開始聽到，開頭我又係好似我話俾你聽收音機咁嘅。係啦，好高頻呢隻頭，咁又未至於刺耳嘅。如果你覺得刺耳咧，講多樣少少知識啦。即係嗰個靈界朋友都係唔中意你。總之一句講晒啦，佢歡迎你嘅，佢會令你好舒服；佢唔中意你嘅，佢想千方百計趕你走嘅。令到你非常不舒服。係啦，其實你應該係好慶幸佢唔害你嘅。啱唔啱？佢已經 warning 緊你嘅。其實即係好似貓仔狗仔疑你啫嘛，100分就係咁啦。OK，哇，好聰明喎，爆爆師傅。唔好師傅啦，唔好大師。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咁開始聽到越聽越清楚喎。咁聽到佢開始叫我哥哥啊，但係佢叫得唔似哥哥，因為佢聽師傅講係幾百年唔講嘢噶嘛。第一佢唔講嘢，第二你未吞好啦。係啊，即係幾得意喎。跟住開始咧就教師傅教我修煉啲嘢念經啦，念下我開始見到佢啦。見到佢，即係慢慢現開始，其實好長時間㗎，即係唔而家講嘅梗係短啦，即係慢慢好似一個相機咁嘅，你個鏡頭咧，慢慢扭對焦，對焦。當我而家我哋跳啲 step 講快啲啦，咁就係開始見到佢好清楚喎，好得意喎！但佢做乜嘢咧？佢坐喺度，佢對住我咯，即係你見到佢個真身係啦，真身就喺度啦，咁佢好似你做戲咁嘅，個靈魂喺隔離嘅，喺隔離，但係個靈魂好得意㗎喎。我見到佢好可愛嘅，可唔可以形容下？記唔記得？同一個正常人冇分別咯，即係佢唔會咁飛起啊，咁飄來飄去冇啊。即係個小朋友咁樣。跟住佢就行就唔會話逐步行嘅，你要見佢慢慢褪過嚟嘅。咁佢喺度做咩咧？其實嚴格嚟講咧，佢都係我另外一個師傅嘅，好頂癮嘅，好似管家婆仔咁嘅。即係你念經咧，有陣時念錯噶嘛，唔係咁念啊。跟住念下又冇心機啊，攰啊，好熱啊。幾百年聽得多啦，已經。係啦，跟住話喂。唔好咁懶啦，繼續練埋佢啦。即係我後尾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佢好。所以點解我呢啲只係一啲冰山一角？所以點解我覺得叫我講鬼故，你不如開槍打死我啦？即係我會覺得鬼係好過人咯。即係跟住後尾一段時間咧，佢就好似成日嚟督住我咁嘅。即係話喂，唔好咁懶啦，練多版啦。即係唔啱啊，個音唔係咁嘅。即係你養鬼養得好嘅人咧，點解可以同隻鬼溝通就咁解？咁後尾我諗下，走去問師傅咯。喂，點解咧？嗰隻皮仔教到我跟師傅後面同我講少嘅形式同我講啊，可能佢驚我驚，其實我啲都唔驚。跟住佢話佢
佢嚴格嚟講，佢嘅道行仲高過我。OK， 係嘛？佢幾百年咯，跟咗幾代掌門，不過佢係唔中意答佢哋，佢係唔服佢啊嘛。係啊，你個教派咁都幾百年已經喺晒度啦。咁好啦，咁嗰隻片仔咧，其實咧，我係調翻轉嚟練噶嘛。人哋由最初個級係啦，我所以後尾咧就一路養鬼，係比人哋快些少嘅，因為好多，因為由最惡你變咗最難嗰級，已經練翻轉頭啊嘛。一路練，咁啊一路去打翻好個基本功。係啦，咁開始啦，咁因為呢個小片咧係幫到我好多嘢啊。咁佢就叫佢好得意㗎，佢叫其他嗰啲鬼仔嚟啊，小片啊。即係所以我嗰時係越養越多啊。OK。跟住就開始從嗰個其他啲片仔嘅零個零啦。嗱，我假設而家我養緊一隻 A 啦。佢有陣時叫隻 B 嚟嘅。咁嗰隻 B 咧得個零嘅啫嘛。咁嗰隻 B 會帶我揾翻佢個真身㗎。OK。咁未必一定係撞咗嘅，有啲喺人哋個限度嘅，人哋個限度就痕啦。咁點痕咧？就要話俾師傅聽，有件咁嘅事，因為師傅都可以同佢哋個 B 片仔溝通噶嘛。咁佢就話其實我好想嚟呢度咯，咁咪走去揾另外個師傅咯，同佢傾，係啊，同佢傾咯，即係睇下幾多錢啊。有啲師傅好人嘅。既然佢嚟到揾你，佢知道你唔會作㗎啦，咁俾你啦，冇所謂啦，咁你養佢啦。既然佢咁中意跟住你，係有啲好㗎，有啲即係師兄同祖宗，唔一定要下都講。其實好多養鬼嘅人嘅心態係希望嗰個孤魂啦，我哋叫做開心同埋早日投胎。哇！咁你咪積積埋埋好多㗎嗰時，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係對於我嚟講亦都唔係一件好事咯。點解咧？其他啲長老咪唔中意咯，啲師兄弟都唔中意咯。你憑乜嘢啊？即係其實嚴格嚟講咧，我養鬼係有少少點講啊，因緣際遇咯。同埋跳開咗個傳統，佢哋嗰條路。係啊，因為佢呢隻片仔係幫咗我好多噶。咁好短時間，其實我已經係開始學其他嘢嘅，學轉運，因為始終有呢隻片仔喺度嘛。好多嘢佢會吞翻正我啊嘛，唔係咁啊。即係所以你喺我眼中，我點會覺得隻鬼得人驚嘅？督促佢嘅一督促住。但你要諗一樣嘢喎。佢個現形個永遠都係嗰5-6歲噶咯，佢小朋友係啊，佢唔大，其實佢好奇噶。因為師傅話呢啲咁嘅小朋友，呢啲咁嘅碌角咧，萬中無一啊。因為佢唔想大啊，佢想停留翻喺嗰段時間啊。點解我哋唔問噶？因為唔問佢點解點死，唔問得，即係都係講翻嗰句咯，唔想挑起佢唔開心嘅嘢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唔知佢頂唔頂得順噶嘛。即係你，但係你望住佢嘅真身又好，望住佢個靈又好，都係我覺得好得意噶，好可愛。即係一個小朋友。係啊。係啊，跟住佢咪一路教，咁好啦。養鬼係一路佢教嘅，咁後尾即係其實嚴格嚟講，個片仔教我仲多。即係隻鬼教你點樣養鬼。其實師傅都拗爆頭㗎，即係點解你喺邊度揾到咁多其他啲鬼翻嚟嘅？你唔係揾啲普通級數，你揾新隻都係嗰啲碌過嚟㗎喎。係喎，同埋越養越多咯。即係變咗嗰陣時，我喺嗰度已經差唔多養50-60隻㗎啦。50-60隻咯，係啊，即係你諗下。周圍去，其實你話唔係嗰啲師傅有料到，其他啲師傅有料到咯，佢覺得咧，我哋唔好玩啦，僆仔係咪啊？但係我通常剔埋我師傅去嘅，咁係啫，係啊，或者剔啲即係大家 friend 嘅大師兄去，都係識嘅，大家識嘅。咁由呢樣嘢開始咧，就好快學完個根底 OK 啦，打好咗啦，咁就開始接觸降頭啦。我知道點解阿 P 會咁樣啦，咁樣督促你啦。佢都好想快啲你打好啲個根底。係啊，肯定係，佢都好想你快啲打好啲，佢幫你快啲打好啲。但係另外一樣嘢，因為我學得太快啊，而導致後尾我第一次同人鬥降頭係鬥輸，爭啲連隻片仔都冇埋。下一集再講。
好啦，翻嚟第二節啦。喂，咁其實咧，我啱啱醒起一樣嘢，其實我哋之前構思個節目咧係頭15分鐘講啊，咁依家就上一次咁啊講到成40分鐘啊咁樣。其實OK 嘅，我哋即係個節目傾嗰陣時係咁樣做，跟住想諗住中間半個鐘頭講佛牌，但係依家咁樣就再調動下。即係其實會吞緊，大家會見到我哋個節目可能第一集、第二集、第三集有集有少少唔同，佢係我哋吞緊，吞到一個覺得網友覺得最中意嘅，而我哋又覺得舒服嘅一個方式啦。總之大家互動啦，亦都希望你哋中意同支持，多啲俾反應我哋啦。喂，咁好啦，呢一節咁啊，第四個佛牌係乜嘢咧？屈白欖。屈唔係，其實佢係泰話嚟嘅。你通常國內人士咧就點打咧？佢屈就屈完個屈啦。哦嚇，白就白色個白啦。白色個白。欖就小欖個欖啦。哦，小欖個欖。係啦，即係木字邊係咪欖球個欖？欖球個欖。係。跟住咧就叫屈白欖。屈白欖其實係一間佛寺，係喺曼谷嘅。哦，直情係一間佛寺。係啦，其實你可以但係有個佛牌係同名嘅喎。啊。都係佢哋出嘅，都係叫。其實你好簡單嘅，你去到曼谷旅行嘅朋友咧，我會建議你咧，其實你可以叫酒店幫你叫的士，或者你上個的士，你唔使識講泰話，你同佢講高屈白欖，咁係人都識㗎。呢間店冇人唔識㗎。如果你有個的士大佬話俾你聽咧，佢唔識咧，呢個唔係泰國人嚟嘅，收得佢當嘅。係真係可以唔使理佢㗎。同埋咧，有啲人會話會唔會泰國欖收車資啊？即係講多少少啦，其實唔會嘅。其實100個裏邊有99.9咧，泰國人係好老實嘅，尤其是佢知你香港人咧，佢唔會呃你嘅，即係唔代表佢會呃其他遊客。因為點解會咁咧？因為香港同泰國嘅關係 OK 㗎，係啊，同埋佢知你香港人咧，佢會對你好好㗎。即係你話點解會99.9咧？有0.1咧，就係嗰個人本身有問題嘅。梗有一啲害群之馬嘅，即係佢唔會點呃你，唔會呃你車資㗎。咁佢寧願你打賞佢嘅啫。OK， 咁呢間的士打賞咁奇怪，咁俾貼士香港都有啦。即係有陣時你話齋，好似我另外一個節目講，有啲人係坐揸住支香，揸住幅相，佢話咩雲頭香咯，即係招個人翻屋企咯。通常係搭的士㗎。我話俾你聽，好多的士大佬咧係唔驚大家利是啊！一開工接，但係有好多好心嘅會車你嘅。我成日建議有啲朋友就話，既然嗰位的士大佬咁好心車你，識做啦，係啦，佢又車你個先人嘅，你咪俾多50佢咯，手鬆咪俾多100佢，但人哋又開心，因為你有人過身就唔係叫俾利是嘅，大家利是啦嗰時真係叫打賞，係啦，咁大家都舒服係嘛？佢又開心，佢又車你先人，情何樂而不為啫？係嘛？好啦，白欖，咁講翻呢間寺有乜嘢咁出名咧？係其實好多而家有宗教嘅朋友好成日講嚟講去話打坐。咁打坐咁點打咧？坐喺度翹埋對腳，眯埋眼就打坐。其實呢間寺有樣嘢出名就係話，佢係有打坐嘅課程嘅。課程添？係啊，佢有啲真人教你噶，好平噶啫，隨緣落座，少少錢嘅啫。咁你話死啦，我唔識講泰文，唔係喎，裏邊啲真人好叻噶，因為呢個係好出名嘅打坐聖地嚟噶，有人教，啲真人好多個識講英文嘅。我唔識講英文，有啲識講國語添。我之前聽話泰國，如果你識講潮州話都行得通，直頭得嘅，得嘅。你即係我過去，即係你話泰國通嘅喎，變曬啦！你開船啊乜嘢？跟住咧就有啲就識講唔鹹唔淡嘅廣東話嘅。其實佢教你打坐就冇咩嘢講嘅，即係佢大不了佢係身體語言，佢做一次你睇跟住佢喺旁邊去執翻你嗰啲執翻動作啊。係啦，咁呢間寺呢樣嘢係好出名嘅，出名係好正宗嘅，好正宗，好正宗。同埋佢唔係屈你錢啊嘛，佢隨你俾嘅。咁你梗係唔好俾20蚊佢啦。即係你始終你一個功德，你俾嘅嗰啲係添香油。佢一間咁出名嘅寺咧，佢唔會呃你話掘你啲錢去做任何嘢，佢真係抌翻落間寺度嘅。同埋佢有多嘅錢，佢會去佢哋嗱呢間又係好出名嘅寺，佢起醫院，佢起學校，佢幫翻泰國人㗎。都去翻咁，係啊，呢啲一啲係好正宗嘅寺啦，龍坡賓都係嘅。佢而家過咗身㗎啦，未死之前都係㗎。佢嘅寺嘅經費，佢真係實報實銷嘅。同埋佢哋嗰啲僧人講啲好簡單嘅生活㗎咋，有剩嘅錢，佢哋全部喺醫院、喺學校去幫翻有需要幫助嘅人咯。食得幾多？講真啦，刮乾個牌頭，拎呢啲拎神佛嚟呃神騙鬼，你又賴嘢㗎。仲要做呢一行，即係做呢一行，大家明啦。呃得你幾多錢啦？嘥氣啦。咁好啦，呢樣嘢係最正宗嘅。第二，點解呢間寺咁出名咧？通常去拜嘅人一半以上係生意失敗嘅。即係做生意嗰啲聽住啦，因為呢間寺有個主持就好出名，叫龍坡純。
術係法術個術，都係泰話，但係過身㗎啦。龍坡術係啦。呢個和尚就好嘢嘅，你去拜佢咧，佢係加持完你咧，你個生意會起死回生。而家我講緊係正行生意，即係唔係去殺人放火嗰啲。即係其實咧，嗱，你入呢間寺有一個好得意嘅牌匾嘅，係日文嚟嘅。咁點解會有日文咧？係有一個好大企業嘅日本家電公司嘅老細喺大約都差唔多好一段時間，10年到啦，大約啦，我唔係好記得啦。佢哋上面有寫日子嘅，生意唔掂啊，因為個集團太大啦。咁佢就去泰國散心，咁聽見佢啲泰國嘅導遊話俾佢聽，喂，你去呢度啦，求一求啦。咁佢就去求，誠心求。點知個生意咧喺大約半年內咧起死回生啊！咁佢又有口齒嘅，佢當日就有講過嗱，呢個傳聞，因為我唔喺在場，就話如果我個生意起死回生，我就捐幾多錢嚟收葺，跟住我出個牌匾嚟多謝你。其實呢間寺咧就唔係掛個牌匾嘅威水，即係佢係多謝你嘅敬意，佢擺翻喺度啫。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傳聞啊。嗱，講多少少嘢，其實好多人去到呢間寺咧，就係喺地下嗰層啊，記得上2樓。2樓咧就有龍坡術大師個真身。咩叫真身呢？因為嗰邊咧好興佛教有樣嘢叫全身舍利。全身舍利，舍利只得一粒嘅啫。係咯。但係泰國有啲和尚高僧，佢死咗之後咧，佢會將佢條乾屍擺翻喺度嘅。咁當然做個防腐啦。即係放翻佢自己個。咁就叫全身舍利咯。已經係最 top 嗰個高僧啦。即係因為你每一忽都係舍利子。舍利係佛教最高嘅聖物嘛，即係佢全個已經係聖物嚟嘅。其實喺中國韶關都有過㗎。韶關，即係我哋廣東省韶關。係嗰位高僧叫六祖慧能，佢亦都係全身舍利。喺個簪子度打坐咁去嘅。其實嗰個都好長歷史㗎，因為點解？嗰陣時我有抽過一段時間，嗰陣時未結婚啦。哇！周圍去啊，周圍去睇所有每一個和尚嘅全身舍利啊。即係去感覺下，咦嗰個大師個加持力咧，咁呢個大師咧，你記得去到呢間寺就走上2樓啊，走上2樓，係啊2樓可以開放俾人嘅。你唔可以埋去摸佢條屍，因為佢擺到好遠嘅，你可以喺前邊拜，佢前面亦都有個蠟像嘅，咁你誠心向許願啦。其實好多正行生意咧，即係面臨去倒閉嘅邊緣咧，拜呢位大師都可以嘅。係啦，好啦，見到啊，我啱啱喺網上面嗰啲討論區啊，或者嗰啲都見到啲相，都好豐富，因為佢成個壇，即係成個紙嗰啲 picture，佢入邊好多。very good 啦。咁咧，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佢第3樣出名係咩咧？屈白欖嘅佛牌啊。咁當然個大師出嗰個最好啦。個大師過身之後，反而佢呢間寺繼續出咧，其實好得意嘅。佢哋出之前咧，會將嗰啲材料去拜咗呢個大師先嘅。咁佢哋係相信個大師係會個靈魂係繼續加持嘅。咁其實呢個牌有咩好？其實已經出咗好多期嘅啦。我見有圓形，有乜形都有。其實最原身嗰個咧就係一個尖頂佛嚟嘅啫。咁呢個有乜嘢好咧？第一係幫助你做好生意。其實你會諗一樣嘢，點解講嚟講去都好生意？其實泰國嘅和尚出嘅佛牌，佢大差唔多咧都係大話係好嘢。係咪呢個啊？係咪呢個？呢個唔好，呢個更好。第一個，呢個更好，呢個先係，呢個係最正宗嘅。呢個最正宗。係啦，呢啲後邊係有少少改咗噶啦，改咗幾個版嘅。即係咁樣，呢個正長方形呢個。啱晒。而家我哋喺度做緊咩咧？因為爆爆咧，好後期嘅製作係真係好勤力噶。佢係盡量上網咧去搵啲相俾我睇，佢 clarify，make sure 係嗰幅相佢先抌出嚟嘅。所以我哋頭先就係阿爆爆即刻俾我睇，所以唔好意思，我哋講冇問題，冇問題，可以繼續。咁好啦，咁呢個牌冧有咩好咧？頭先講啦，其實即係。泰國所有和尚嘅牌都不大細，都係嗰幾種 function 嘅啫。保你家人平安，生意好，因為佢哋唔會建議你做賭錢啊，咩搞女人啊，冇呢啲嘢嘅。咁但係咁你話有乜嘢？點個差唔多？咁點解咁多和尚要出咁多牌啊？正如我所成日舉例啦。唔同廚房炒出嚟嘅餸就唔同口味啊嘛，咁你中意邊位師傅，你咪去邊位師傅度求咯。同埋有啲頭先我講過咧，啲師傅可能特別做四面神個通靈能力特別好嘅，同四面神溝通，佢咪出多啲四面神牌咯。有啲可能話我同招財女神好嘅，我咪出多啲招財女神牌咯。要睇一個師傅嘅修為啦。即係我講話頭先講過啦，讀書你要睇個人資質噶嘛。即係佢就算佛經係一模一樣，佢靈力睇下佢去到邊啦。係啦，佢專邊一行係啦。同埋咧。
其實屈白欖個牌咧係白欖啊，係 for 嗰個事業啦，同埋保平安嘅。但係好得意喎，好多人攬咗之後咧係有好姻緣喎。咩叫好姻緣咧？一個單身嘅男人，正正常常做份工，可能佢好少接觸到異性嘅。咁佢竟然攬咗牌之後咧，佢有一啲偶然嘅朋友介紹咧，就介紹一個好嘅老婆俾佢。點為之好老婆咧？當然你係一個好男人都好緊要啦，係咪先？你一個壞男人，你撞到好老婆都冇用啦，大鑊啊！咁所以咧又調翻轉，有啲女士咧亦都會去求呢個牌啊。攬咗之後咧好得意喎，佢又有一段好嘅姻緣喎。所以呢個呢個白欖牌咧，好多時咧喺網上又好，喺坊間又好，係話呢個牌係貨正姻緣嘅。其實佢做出嚟嘅本意係冇呢樣嘢嘅，係淨係貨你好生意、家宅平安、同埋嗰個人口健康咁解嘅啫。即係全部正路嘢，一定正路嘢嘅。佢真係唔會同你搞埋晒啲搞埋基啲卡嗰啲咧，就係陰牌啦。即係我哋第二樣嘢嚟嘅。OK， 咁其實好啦，呢一個屈白欖呢個可以同我哋之前講緊嘅可以攬埋一齊，可以攬埋一齊。而家4個係嘛？係啊，攬多個好啲。聽埋下一集咯。OK， 但係呢一個依家其實個喺泰國上面流通同埋個價錢會唔會話去到好貴？如果第一、第二期好貴啊，因為我見到依家有6期，有10幾期咁樣。已經唔知出到第7、第8期嘅。係啊。第7期都唔貴。如果你第7期你大約預500蚊港幣樓下啦。咁唔貴。唔貴。咁唔貴。最貴係第一期，因為個師傅龍坡術自己嚟㗎嘛。係啊，最貴第一期，同埋第一期好少嘅出咗。其實真正嘅大師咧，即係佢哋喺個本意係想做呢牌送俾佢啲徒弟或者俗家弟子啊。佢冇諗過即係諗住做10萬個，係冇全部冇嘅。咁佢送俾你，佢唔係問你咪攞錢喂，俾你隨你啦，你有咪俾咯，唔俾你冇咪由佢咯。佢希望，因為泰國個和尚咧，佢通常咧係佢個發心好犀利噶。佢希望你就佢唔係刻意話你信我，我對你特別好。佢哋每一個心目中都覺得你係信佛法。喺佢哋覺得喺佢哋心目中個個都一樣嘅啫。個個都係我哋俗家嘅人已經覺得呢個師傅邊樣好啲啊？話呢個又好啲啊？佢哋又唔會同你出嚟太過騷數嘅。OK， 但係屈白欖佢係嗰個佛寺出名。出名係啦。其實到依家係出名咗幾耐咧？其實幾百年咯，差唔多超過100年啦。咁你話齋真正嘅歷史就要真係再抄書啦，因為咧其實咧我係去逐間寺去睇下邊個牌出名，同埋邊個大師出名，我就冇乜太過去研究佢哋嗰啲歷史嘅，因為佢其實喺我心目中咧，你500年又點，你10年又點啫？總之你得，我嚟八卦下咯。你講得叫做唔得嘅，我都費嘥時間啦。你話好似有啲廟宇啊，唔係講泰國。哇！佢有成6、700年嘅，開頭係好得啊，跟住後尾點講啊？俾一啲俗家人去接一手咧，咁就變咗有問題啦。咁就所以其實有陣時可能我歷史上嘅嘢講錯咧，請你哋體諒啦，因為我真係冇查歷史嘅。呢個 OK 嘅，係啦 OK 嘅，係啦。屈白欖都我見過，其實我咁樣望落去咧都幾靚嘅，靚㗎，白色成個白色咁樣。嗱，佢白色就最主流，佢有一期就出咗全個黃色啊，南瓜黃啊。嗰期都好賣㗎，因為嗰一期咧，其實都係嗰句啦，你又唔使話係啊，啲朋友啊，即係大家網友唔使刻意追邊期嘅。你覺得有陣時揀佛牌好得意嘅，你覺得除咗求嗰個功效之外咧，你覺得順眼你中意嘅，咪買請過咯，因為佢哋好得意嘅，佢哋唔好叫買，叫請嘅。同埋你話最緊要就係話個禁忌啫，即係你話唔好話男女行房啦。就除咗佢啊，擺高嘅地方啊，同埋其實攬所有佛牌都係嘅，其實應該100% 唔可以問候人阿媽嘅，因為皇上係好介意呢樣嘢。我真係唔好講粗口啊！係因為佢哋認為你連父母都不孝咧，你係唔即係呢個人係唔配攬個佛啊！你明唔明啊？雖然你話唔係喎，呢個口頭禪咪解咗佢咯。而家我覺得所有真正嘅高僧係好介意呢樣嘢嘅，即係佢會覺得阿媽生你出嚟，你走去鬧人哋個阿媽。你係好有問題㗎，你試下攬住個龍坡托啦，跟住係咁講粗口啊，係咪先？個牌仲會保佑你，就真係出奇啦。個牌即刻走㗎。係，所以大家問候人啲咯，問候人阿爸都唔好喎，你唔好諗住唔好問阿媽，諗下阿爸唔得㗎喎。
講少啲粗口啦。係，你見我平時都唔講粗口。唔講，係你形容你個朋友嗰種特性啫。係嘅，OK。喂，咁其實好啦，其實我有樣嘢想問問。請講。出面話有啲咩證書啊嗰啲咁樣，其實證書咧泰國裏邊係真係有嘅。真係有嘅。不過A 貨嘅證書咧，亦都好多。即係你話齋同埋一樣嘢嘅，真係要去到泰國嘅佛牌鏡頭嗰啲咧，佢正路我哋外族即係外國嘅人咧係好少去到嘅，接觸唔到嘅。同埋我話俾你聽啦，就算一個好有經驗嘅泰國人，嗰啲佛牌專家咧，而家偽造嗰啲咧都可以呃到好多個。即係其實又唔係一定係佛牌嘅，你就算古董都係啦，幾多偽造啊？幾多啲古董大師都揦嘢。佢有市有價。係，其實你話齋係追翻嗰個第一手嘅大師嘅，其實如果你有個佛牌普通嘅加持你攬開好咪得咯，需唔需要特別去追求一啲證書有成？係啊，冇意思啊！我覺得啊，除非你話唔係嘅，喂，我天生中意儲齊晒所有大師嘅證書咁另計啊，係咪先？即係你明唔明啊？喂，有人會咁噶，我係要全部咁另計。你除咗有錢之外，你有好多時間啦。係，因為泰國係有得開班教你讀噶，即係呢個角落。點樣放大幾多倍，去睇到有啲乜嘢嘅瑕疵，而有個咩印，個印係點樣去鑑證嗰個佛牌。好專門㗎啦，已經喺度。其實講真啦，有人咁專門去教你睇，咁做假個咪跟住專門嘅去做個假嘅出嚟咯。明白啱唔啱啊？喂，好啊，最後一個問題。請講。屈伯攬，佢嗰個佛像係佛祖嚟嘅啫嘛？即係佛祖嚟。佛祖嚟嘅。佛祖嚟嘅。OK。因為我仲以為係會唔會係個，其實佢哋心目中，頭先我講過啦，即係其實佢哋每一個大師都係嘅，佢唔係叫你信佢個人啊，係希望你信佛法啊嘛，佛法係歸於佛祖啊，釋迦牟尼啊嘛，係啦，即係佢唔會話你信我，你信咗我你會佛，但冇呢啲嘢嘅，你明唔明啊？同埋你見到大師出嚟咧，唔會對你笑口噬噬啊，佢當一個普通人啫嘛，佢係唔係代表佢個人出嚟宣傳自己，佢係代表個佛法去教導你。哇，正念啊呢啲係。OK，喂，去下一節。好。談奇檔案。好啦，又到最後一節。呢一節咧又係好多朋友想，其實咧我啱啱因為話去咗澳門啦，咁有個朋友咧佢答我多謝你啊，喂唔好客氣，係啊，咁佢點咧？佢聽完幾個朋友你都識噶，個矮仔咧，冇咁衰啦。佢點咧？佢之前有隻股票紮住咗好耐噶啦，跟住佢之前就成日好緊張，非常緊張，成日都 check 住個股價，哎呀點啊點啊，咁啊佢喺網上面 set 好晒，去到某個價就平手走，係。咁奈何呢一兩年都走唔到，咁佢聽完我哋節目之後，佢放下咗，算啦，即係佢算啦，即係走到走唔到就算，即係佢起碼個心態佢平衡咗，跟住開始去真係去做一啲善事輸入嘅嘢。咦，上個禮拜走到喎。唔係啊，有個網友反映俾我睇啊，嗱我唔開個網友名啊，佢話佢捐咗錢，佢開頭抱住半信半疑嘅態度。你個識過俾我睇下。係啊，跟住捐咗之後咧，佢揾到幾份好工，幾份好工一齊揾佢。其實我覺得何樂而不為咧？係啱唔啱啊？其實我哋唔想講太多，講太多就好似話我哋成日鼓吹幫邊幾個慈善基金，唔係任何慈善基金都得。即係你認為你中意個慈善基金，你咪幫咯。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從來都有一句成語，壞事做盡你等天收，冇一句成語話你好事做盡等天收嘅，啱唔啱啊？啱，你明唔明啊？我見佢呢排見佢個即係成個樣啊，都和善咗好多啊！即係佢起碼佢突然之間個心唔係邪惡嘅人，但係佢平時即係可以行過見到啲乞衣又好啊，見到啲執紙皮嗰啲佢唔理嘅。依家可能跌咗紙皮幫手執下，即係又會開始慢慢個人會善良咗，冇咁三尖八角。咁其實 OK，而且慢慢改變緊咯。同埋講真啦，你執得紙皮嘅朋友，即係你都係有呢個需要啦。係啦，即係唔係話你幫佢推下車嗰啲，我覺得。唔好諗住做善事咯，人與人之間幫手啫，係啦。阿婆冇力，你又有力，咁後生細仔推幫手推上車路。不過你就記得俾個阿婆個心理準備，唔係人哋個阿婆要嚟買槍支。唔會嘅。喂，咁好啦，係啦，我哋嘅個案啦。其實個案咧，今次分享嗰個咧，就係講一個你話靚嘅女仔難唔難揾男朋友啊？靚嘅其實都唔難揾。
嗱，我係做過一個客嘅，佢係一間大集團嘅 CEO 女士嚟嘅。咦，即係都有啲錢㗎啦喎。OK 佢幾代都係有錢，都有錢嘅。其實你有冇錢我都係咁做嘅啫。我唔會係你有錢我收你多啲，你冇錢我收你平啲，我都係嗰個價嘅。咁其實佢咧係我一個客介紹。親你嗰啲全部有錢嘅呢個價。係嘅。咁佢揾我其實係一個朋友介紹。最初我見我第一個印象咧，哇，好靚女喎！佢其實係一個我嗰陣時見佢大約係一個就到40歲嘅女士啦。好靚嘅，好雍容華貴，談吐大方，即係佢俾我印象，哇，傾咗大約5分鐘偈，好知書識禮。我心諗，咁我就開口問佢啦。其實我有啲好奇啊，你嚟求咩咧？其實我又唔中意講埋晒啲鬼話嘅。咁佢朋友介紹佢嗰堆人都唔係窮人嚟嘅，即係我話你錢你又有啦，屋企又有啦，咁你求咩？佢求姻緣，姻緣你唔好玩啦，你點會冇？係啊，我同佢講，你點會冇姻緣啊？我爭你開咗佢名，爭開佢姓。跟住佢話唔係啊，師傅，真係冇。男朋友我大把，但嗱唔好介意啊，女士們啊。佢話個個都用完即棄，即係未追到佢之前咧就乜都得，即係一得到佢之後咧就唔理佢啦。即係佢話咁我話會唔會係你哋嗰個圈嘅文化咧？即係花花公子啦，所謂。佢話唔係啊，平民百姓我都中意過啊，都係冇結果啊。咁我話咁喂嗱，最緊要一樣嘢，我哋介唔介意我幫你算一算命先？我哋一定識嘅。咁就同你算啦，算咗之後唔係喎，你好多嗰啲叫做爛桃花，霧水姻緣嗰個。係啊，啱晒，啱晒。咁你爛桃花即係咁，佢話咁師傅咁點算啊？我話其實好簡單嘅啫，剷咗啲爛桃花，將你個正桃花托起咪點咯？可以咁樣，可以㗎。咁除非你條命冇桃花嘅，即係即係咩啊？嗰句好笑咩？命犯天煞孤星啊！咁我冇辦法啦。桃花，我又想問，我冇乜爛桃花，點解你？我淨係得正桃花，我可唔可以真鏟咗啲正桃花，真咗啲爛桃花？我一定唔會可以幫你。技術上可以咁做，即係技術上可以幫你。我哋唔會同你增加爛桃花嘅。增加爛桃花咧，我咪真係害你，即係可以令你個桃花運好啲，但係我唔做。OK，點解咧？我咪破壞人哋個家庭咯。我好大鑊噶，同埋我本人唔係咁中意呢樣嘢。因為我係好中意一啲男人好愛屋企，好錫太太；女人又好愛丈夫，好錫細路。我好白痴嘅。唔係，我都係，我好愛我屋企嘅。我睇得出，知。阿伯伯好，其實阿伯伯個樣令人哋誤導一個人好好嘅。講真唔係擦鞋嘅，因為我識咗佢一段時間。好啦，咁佢有難度嘅，咁算啦。咁點搞咧？咁佢就話我唔可以爛牌，因為我屋企爸爸媽媽健在，即係佢哋比較守舊，唔中意即係有啲古靈精怪嘢嘅。咁同埋咧，我話咁唔爛啊，帶喺身，即係帶喺啲袋度得唔得？佢因為佢成日要出公幹開會啊，佢驚唔記得啊。咁我就話嗱，其實泰國有種生機嘅，咁種生機香港好興噶嘛，呢個香爐剪啲手甲頭髮咧，其實佢哋嗰種。之前咧，因為阿陳生啊嘛，陳生聽咗好耐，有問題嘅。呢啲嘢聽咗好耐，唔係聽咗好耐，但係我真係唔知咩嚟。其實咧，點講啊？叫谷起你個魂咯，將你個頭髮指甲，一嚿真金，一嚿真玉，玉器 J 啊，嗰啲玉石啊，係一嚿真金，咁梗唔係啦，一條5兩金條啦，啲咁多就得噶啦。咁咧就擺落個香爐度，跟住咧。就有啲道長啊，咩朋友啊，燒啲符落去，將你生辰八字抌埋落去，咁每日咧就會擺喺神壇度裝支香嘅。呢啲我嚟做咩咧？係托起你個運氣嘅。其實泰國咧就冇咁誇張嘅，泰國係隨身俾你嘅。俗語話齋鋪金開運啊。鋪金開運係咩嚟嘅咧？一塊係金箔，金箔嗰啲你好知啦。去嘅時候你去拜四面神，佢俾塊金箔你貼喺隻像度嗰啲啦。嗰啲嚟嘅。係啦，咁咧就擺喺你嗰個眉心中間，眉心即係眼與眼中間。係啦，咁就貼落去咯。咁其實師傅咧就會幫你捽。咁有人話係化學作用，熱力令嗰塊金箔唔見咗。當係咯，係啦，你當係啦。其實就最主要就唔係塊金箔，係最主要落嗰種膏。有啲會落一啲人緣油，有啲會落啲桃花膏，視乎個師傅啦。咁落完之後咁點咧？咁你心諗阿豬阿貓阿狗都得啦，唔係。佢會加段經文俾你嘅。哇！呢下先係呢下先係精髓。咁好啦，要睇個師傅功力啦。咁師傅功力越大，嗰個力量越
勁啦。咁如果你落完之後會有咩咧？通常嗱，呢個除咗可以增加桃花之外咧，可以有個護身作用嘅喎。護身作用係啦，將呢塊金箔打入你個額頭之後咧，如果你有時咁啱得咁巧撞到一啲靈界嘅朋友，佢對你有惡意嘅，佢撞埋嚟咧，佢會俾呢段金箔符咒彈開嘅。咁你會好容易見到嘅。跟住你照鏡咧，你個額頭好似俾人打除咁嘛，瘀晒黑晒嘅。但係你係冇打過佢乜嘢？冇嘅，冇掂過佢嘅。咁呢樣嘢有咩好咧？就將嗰樣嘢彈開。咁你嗰道符就燒咗㗎啦。咁你自己 feel 到知道，咁咪再整過咯。冇問題㗎。即係買個保險啫嘛。咁平時呢樣嘢打落去有咩用咧？其實通常有啲2、3線嘅，唔係2、3線，差唔多3線尾嘅，即係啲姐仔咧，打咗嚟之後咧，例如你100個人企喺度，個人望落嚟，你係特別 outstanding 嘅，突出嘅，同埋我哋成日叫啲客自己試，點試咧？你打咗之後咧，你等佢入咗先，即係滲咗入去先，你預個零鐘啦，咁你咧就自己同自己影幅相，你就將你嗰幅相同其他啲相對比。你係特別係光彩嘅，咁有啲人話心理作用啫，是但啦。而家我老伯我做幾搞，咁你唔信你咪當古仔聽咯。係咯。咁呢個又真係噏咗人個姓，嗰個我會 cut 咗佢。係啊，唔該晒。因為呢位小姐咧做完之後咧，佢自己覺得自己靚咗。嗱，你講一次心理作用先啦。跟住佢咧即刻停晒，所有嘢會冇晒。咁佢個零禮拜嚟揾我，師傅。我係 cut 嗰啲爛桃花，唔係 cut 桃花，我哋等多陣啦。好心急嘅，有時啲人真係。不過我又體諒喎，因為佢平時咧差唔多日日都有男人約嘅。即係乜正路唔係你見到佢你一定約佢？第一知書識禮，第二又靚女又學問又修養，點解唔約你咧？啱啊！我第一日見到佢，我就第一句問佢：你拍過咩戲啊？跟住佢仲同我喺度好笑得好開心啊！師傅你真係把口甜嘅啫，我請你飲茶，我唔係，我從來得罪人多嘅啫。但我真係覺得你好似一個明星。跟住佢後尾做完之後咧，睇下先，唔夠2個禮拜啊！佢有一個同佢差唔多歸大第2間公司嘅 CEO 咧，同學嚟嘅喎，但係一路一齊攤唔着嘅喎，一齊咗。但係人哋嗰個男仔咧係好有君子風度，唔掂佢唔成，即係同佢慢慢正常開始。大約我記得啦，大約啦，拍咗年零結婚啦。而家2位移民咗去唔知美國定加拿大啦。佢有 send 相俾我哋睇，咁人哋根本個本質2個都有家底嘅，即係呢啲就唔關話咩幫你吹咩財運嗰啲，唔係嗰啲，係純粹同你姻緣。其實呢個係特別為佢做嘅。點解？因為佢太過複雜啦，又唔準乜，又唔準乜，又唔準乜。通常呢個鋪金開運咧，係幫一啲娛樂界啊，或者有啲model 小姐啦，即係未出名嘅，佢要 outstanding 噶嘛。咁你會問一個問題啦，阿伯伯，如果個鋪金開運咪瀨嘢？我而家10個全部鋪金開，咁啊睇邊個師傅？睇邊個師傅啦？睇邊個師傅高啦？係啊，你明唔明啊？咁唔會咁啱10個揾我啩？咁開心係咯。咁如果10個揾我，你咪呢補咗，咪大家再砌咯，咪再選嗰個去第2度選過咯，分散嚟選咯。咦？我想譬如話我有啲朋友想嚟緊參加香港小姐嗰啲，如果做咗呢啲可能會好啲嘅。係真嘅，係啦。咁當然起碼 sharp 啲先啦。即係如果你一定要我要強調一樣嘢喎。你唔可以話太過即係岩巉嘅，你做完佢諗住選香港小姐個，你明唔明啊？當然啦。咁你都可能有機會做最上鏡小姐嘅。咁你話太過岩巉，做完呢個咧，你冠軍不如你幫我做啦，等我去拍電影啦，啱唔啱啊？明白。但係你話頭先我個姻緣，我唔一定，其實係唔一定要對住男女。有時我做嘢，我係做開我接觸人嘅，係啦。咁如果做咗呢啲，我人緣咪好啲咯。譬如話啲 sales 啊、保險啊，最多。譬如話一啲賣緊房地產呢啲啊，有用㗎。喂，呢個樣過到嚟，我已經唔開胃，你仲同我講話呢層樓幾多，哎呀，嘥氣啦！其實你做呢樣嘢咧，係突然間有坊間有個叫法，呢個法門叫做萬人迷。咪咁就誇得滯，我覺得，即係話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就未去到咁犀利。但係就第一樣嘢，我第一眼望埋你，起碼舒服咗先啦。你唔會蝦我憎啊，即係唔會覺得哇你咁岩巉嘅。其實呢個法門就係呢樣嘢。其實唔係，即係唔一定要放男女嘅，我任何係啊，公事業都可以嘅。同埋呢個呢個嘅法門有平有貴嘅。其實我咪頭先講過，經文係一樣嘢啦。其實金箔冇意思嘅。只係一個傳統嘅啫，其實最緊要就係嗰個
落嗰個膏，落嗰個膏，有啲係落油嘅。但係嗱，頭先爸爸講得好好嘅咪後，會唔會落豉油？一定唔會啊！因為一個人最緊要嘅係嗰個果蟲線，即係兩個眉心中間同埋嗰個天靈蓋。如果你搽豉油咧，如果你搽咗有運行咧，你拆我招牌啊！我呢個節目唔做啊！冇可能噶。哦，即係冇，即係如果譬如話你出到去有其他師傅同你講話，喂，搽啲豉油就跌咗咁如何如何？喂，你要小心啲啦，你要小心啲。我真係叫你考慮咯。你其實個頭個位係好緊要嘅，你只係祝福，你點會搽啲死，即係講得難聽啲死人嘢上去啊？冇可能噶。同埋我從來未聽過有任何一個法門叫人搽豉油落個眉心中間嘅。我揾一集講，我喺泰國做一個泰國人搽豉油嘅 case， 佢頭嗰個月係旺到不得了，跟住就大鑊啦，要執咗佢差唔多3年幾啊！3年幾啊！我當你有呢個銀紙燒啊！佢每一日都好似係睇緊驅魔人啊！佢屋企驚到不得了，揾一集你提我講啊 ！OK， 真係。但係頭先阿師傅阿媽又講，喂，真係唔好搽，一搽咗佢可能你話豉油講緊，真係衰成世喎。會㗎，同埋一樣嘢，你點知嗰條絲有咩問題啊？係咯，可能條絲嗱，假設啦嚇，嗰條絲係俾老公拋棄嘅，我吊頸死嘅，我係最憎人哋幸福家庭嘅，死啦，啱啱好，你就啱啱搽完嗰個油愛嚟。希望有好家庭，佢唔嚟破壞你。如果你話唔係啊，咁佢可能俾師傅超度咗嗰支油就冇力噶啦。啱唔啱啊？喂，豉油你就要佢怨念啫嘛。同埋講真啦，就算嗰個師傅喺泰國或者柬埔寨燒完，佢賣俾香港嘅師傅，香港嘅師傅未必知道係咩嚟噶嘛。係豉油佢知啫，點死啊？係咪啊？所以最緊要係搽油啦，同埋個咒個咒語，同埋有陣時要嗱。講多少少啦，見係 video，有陣時咧，如果一個有經驗師傅咧，唔係話你用最貴最 top 嗰隻油就可以啦。有陣時可能頭先講咗啦，爸爸都講個身比較弱啊，即係啱啱你個運啱啱開始上運，係應該跟翻嗰個級數嘅人緣高人緣油嚟 pressing 你，即係加持你，唔係話一嘢就同你影個最貴嘅。有陣時反而懟隻最貴嘅俾你咧，可能懟冧你個運啊，即係即冧啊！即冧你就大鑊啦！你要托翻起，或者嗰個咧，嗱托得翻起仲係件好事啊！有啲個運一冧咧，托唔翻噶啦。托唔翻。你真係當我係咩啊？上帝啊？係咪先？冇可能。唔係你都要睇擔質藥。所以點解會好似我成日話啲師傅醫生咁啫嘛？第一你夾唔夾佢？第二佢有冇經驗同你慢慢逐個斷症？即係講得難聽啲，得罪講句啊，醫生都要斷錯症啦。係。所以經驗係好緊要啊！法門係一樣嘢，經驗係另外一樣嘢。即係例如你話齋，頭先我舉個例啦。即係你話老公走佬包二奶，我做到厭啊！基本上你未開口，我已經話我話俾你聽。例如第5號方啊，第4個櫃桶，你同我攞個啲出嚟，即係嗰啲咁上下，你明？即係好多，好犀利啊！但係個效果點咧？即係其實可能聽好多女聽眾咁，即係唔知點解呢個節目有咗呢女聽眾。我都嗰期喎，呢度通常我覺得男聽眾多，竟然有女聽眾 at 我。係都有嘅，係啊咁。其實好多女士或者去到30、40歲咁樣，其實屋企啊或者家庭問題都成日都會有亮起紅燈嘅。係啦，咁其實個效果，譬如做完呢啲頭先我講緊呢一個動作之後，其實個效果係可以去到大概點咧？即係嘅經驗，你嘅係啊，降頭、鋪金開運。唔係係鋪金，我今日講鋪金啊嘛，係啦。其實嗱，做任何法門都係嘅，係重新俾一次機會你嘅啫。即係例如你同個屋企係破裂咗，嚟緊破裂啦，紅燈啦，唔係話喂同你做完之後，你翻到屋企咧，哇，即刻冇事，完全好翻晒，係由頭俾一次機會你啊。OK，俾機會你，你要重新去愛對方啊。如果你話喂唔得嘅，我又要開始翻去數佢嘅，咁你唔好做啦，你嘥錢㗎咋，你明唔明啊？係由頭將啲嘢推翻去0啊。咁當然啦，喺做唔係人都得㗎，因為做之前我哋會同你算㗎。算下你同即係而家所謂嘅屋企人亮起紅燈，個緣分完未啊？如果完咧，我哋通常會婉拒你，唔會話俾你聽完。如果我仲話埋俾你聽完咧，就翻去即係嘟嘅啦，講錯啦呢度係，即係通常就話俾你聽我諗一諗啦，其實就叫你走，唔收你錢噶啦，即係差唔多你都拜拜噶啦。咁如果做到咧，就話俾你聽，其實嗱點樣做完之後咧，你翻去咧就當冇事發生過。即係我哋會問你好多 case 有啲咩包二奶乜等等啦，你放得低你先好做。如果你做完之後，所有嘢會 turn back to normal， 即係由0開始。如果你放唔低嘅，你又一陣間又要數佢又成嘅，唔好做啦。算啦，
即係你自己考慮清楚，即係幫你還幫你，幫你都要合作㗎。唔係有啲話老婆走完佬翻嚟，梗係翻咗嚟㗎咯。揾日講一個走咗7年翻轉頭 case， 好誇呢個好誇張。呢個亦都係令我喺某一個廠界女強人出名係啦。佢又係嘅。我問咗佢，俾佢諗咗幾日嘅，佢答唔到我。你放唔放得低之前嘅嘢？佢唔答我啊。咁我今日算啦。你走去捐翻啲錢俾啲慈善機構啦。你放下低先再嚟揾我啦。OK。佢諗咗成個禮拜，最後翻嚟先我翻。你講得出你做得到啊！嗱，你唔好到時翻嚟乜都冇啊！到時又拖晒師傅褲腳。拖褲腳冇用噶，我掟你出門口。即係有陣時啲嘢就唔係話怪啲女士啊，有陣時嗰一剎那情緒咧，你一定要問清楚自己，究竟嗰位或者男士啦，另外嗰半喺你生活中有幾重要？其實我成日建議嘅，尤其是男女感情夫妻啊。最好唔好做呢啲法事，喺未出事之前，大家愛惜對方，珍惜你個伙伴，就乜事都冇，唔係肉麻嘢，呢啲係真嘅。哎呀，好多即係師傅你經歷過好多人，你見過咁多啫，你可以感覺好多女仔就瀨咗嘢啫，哎呀死啦咁樣。同埋你咪唔係邊個錯，咁你咪走埋去。有時慣一鋪認一認。係咯，即係如果嗰個另外一邊係真心即係喜歡你嘅，你認咗低威啦，唔通佢仲嚟咩？啱啱啊？在於即係我屬於感情男女，即係呢一個層面嘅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冇話邊個着邊個唔着嘅，冇話邊個要騎住邊個嘅。係啊，你出現之中，我真係唔想冇咗你，真係你將呢啲事同我講咯，係啦。同埋有個成語咩？1000年修得同坐啊，萬年修得同床啊。即係唔係講衰嘢啦。夫妻係好多世姻緣嘅。係啊，即係珍惜對方咧。即係你話犯咗錯，你咪求對方原諒咯。如果大家冇彎轉，咁咪再諗下咯。你明唔明啊？如果再講，我哋俾愛情節目㗎。好啦，喂，好精彩，呢集好精彩。咁各位網友、各位聽眾，咁如果對我呢集有啲咩嘅意見嘅，或者對我哋成個節目有啲咩意見嘅，其實歡迎翻上RVidio討論區咁留言啦。係啦，咁網上嗰度我會記得嘅。如果我真係有啲咩意見，大家都可以俾下我，咁睇下想點樣搞。咁得閒睇下包包咯。係，因為包包太忙啦。唔係，其實我啱啱頭先喺度講緊就話因為我想網上有少少個一個主題，係啦，或者有啲人想見譬如依家我哋講咗咁多佛牌又好，乜都好，咁又想睇，咁有啲我哋可以攞到相出嚟嘅，就俾大家睇下係咁嘅樣嘅，係啦，咁你知啦，我哋有啲呢邊法例各方面嘅嘢睇唔到就冇噶啦，最多睇相嘅啫，係啦。Overline 都講得少少。如果你拎其他師傅嘅牌嚟問我唔答你嘅，因為我唔中意踩人嘢嘅。因為如果嗰陣時好多師傅教我嘅，一個真正嘅師傅係唔評論人嘢嘅。如果你覺得呢個修行嘅已經係一個，即係我唔會覺得一樣嘢就係我嘅牌天下無敵其他所有咩師傅嘅牌都係垃圾，唔會嘅。即係如果講一樣嘢，如果你哋假設我哋搞網聚嘅，你唔好問我邊個師傅得唔得，同埋唔好拎一紮牌嚟咩鬼仔嗰啲嚟話，喂呢啲點啊？呢啲得唔得？我唔會講嘅。我唔會答你嘅。明白，一個尊重啦，大家都係我自己個即係做嘢操守啊，係啦，操守啦，係啦，大家亦都尊重啦。咁我會加緊噶啦啲嘢。咁好啦，咁今集時間真係 over 晒，多謝晒，係啦，咁下集再見啦，拜拜。